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嚟到中環威靈頓街30號，呢度新開咗一棟 Sanrio Gift Gate。今日咧係星期日啊，大家可以見到咧係人流湧湧嘅。聽講咧，裡面有好多精品啊，有5層嘅。好啦，而家帶大家入去睇下啦。呢度咧係 G 樓，一入嚟咧就見到好多公仔啦。哇，多人到咧，完全行唔到咁滯。咁呢度有啲 Hello Kitty 啦。好，等我試下行去另一邊先。呢度咧有好多聖誕嘅 Sanrio 公仔。咁呢一邊咧就有啲草莓系列嘅嘢啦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呢度啲 Melody。上面就有啲大嘅公仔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繼續行。呢度就有啲 Kurumi， 啲公仔毛茸茸啊，超得意。呢個係 Kurumi 20週年嘅。好，咁依家我哋上去呢度咧係叫做 M 層，呢度有啲書包。小朋友嘅呢一層咧 M 層全部都係賣 Sanrio 嘅精品，呢度就有啲文具。好啦，我哋離開啦。哇，好誇張啊！呢度只係 M 層，跟住已經要排隊上嚟咯。小心，多謝晒，小心梯級。係呢邊行啦，係啦，都可以離開。好，咁離開咗 M 層咧，依家我哋就去樓上1至5樓。你要唔要留低你睇先？5樓我哋上呢度就可以搭 lift 嘅。起碼2-3分鐘，最少一部淨係上得5個啫。搭 lift 咧實在太多人啦，行唔到啦。咁我哋就行樓梯。頭先咧，我哋 M 層落咗嚟就 G 樓啦，G 樓依家行翻上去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嚟到1樓，睇下有啲咩先。呢度一入嚟咧，有一個好大嘅 Hello Kitty 啦。呢一層咧都係賣 Sanrio 嘅嘢，咁就乜都有少少嘅。呢度就係一啲兒童嘅玩具啦。Sanrio Baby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就上去2樓。依家咧我哋就嚟到2樓，呢一層咧就全部都係麵包超人相關嘅精品。一入嚟呢度就有啲扭蛋啦，跟住有啲公仔啊。咁嚟到呢一邊咧，就係麵包超人嘅照相館，咁就係呢一間期間限定店嘅一個打卡區。你可能想買嗰啲就係第一個聖誕樹。咁呢邊咧都係有一啲大盒嘅小朋友玩具啦。依家就出發去3樓，我哋嚟到3樓啦，有星之卡比。呢度有隻好 Q Q 嘅皮卡超啦，咁跟住咧呢一度咧就有啲 display 嘅。好啦，咁呢一層都行晒路，我哋去4樓，我哋嚟到4樓啦。呢一層咧就賣嗰啲 look up 嘅公仔嘅，一入到嚟就見到有好多 display 啦，超得意，有 One Piece 啊，有咒術迴戰啊，遊戲王啊。EVA 啊，咁好多唔同嘅 IP 嘅，我推啦 ，Spy Family 啦，利可麗絲啦，排球少年啦，演嘅人都有啊。Lucky 嘛，Blue Lock 都有嘅。咁呢度就有啲 display 啦。中間呢個位置，防風少年。哇！呢度咧就有成排啊！咦，數碼暴龍都有喎，好得意啊！呢隻迪龍獸。呢度就係 Mega Cat Shop 啊，就同唔同嘅 IP 聯成嘅，咁就全部都做成貓貓嘅樣。咁呢度咧就有啲細細粒嘅，呢個就係
我的英雄學院近少少俾大家睇。咁呢一邊咧就有啲迷你解體拼圖系列。呢度好得意啊，好似日本嗰啲神社咁樣做咗一個 Mega Cat 神社。咁呢一層就睇晒啦。我哋而家嚟到5樓。咁呢一層咧就係 Bandai 同埋 Gashapon 嘅官方店啦，成層都係扭蛋嚟嘅。哇，好多扭蛋啊！真係。上面咧就有少少蒙面超人嘅 display。咁可以睇到咧，佢扭蛋嘅款式咧都幾多嘅。有芙莉蓮啦、哆唻咪啊、奇卡哇。哇，好得意喎！呢度呢啲款式，晴天娃娃。咁當然就 Sanrio 嘅都有好多啦。因為佢俾用過咩啊？有百變小櫻 ，Pokemon 都有嘅。咁呢一層咧就行晒啦，全部都係扭蛋嘅。好啦，依家咧我哋行翻樓梯落嚟，注意咧，如果行樓梯落翻嚟咧，係去唔到 G 樓同埋 M 樓嘅。依家就行翻去正門俾大家睇。咁正門咧就喺呢一度轉翻個彎就見到啦。新開嘅 Sanrio Gift Gate 咧有幾多嘢睇嘅，總共分咗5層啦。今日就星期日，大家可以見到好多時咧都係水泄不通嘅，特別係入口呢個位，一入去 G 樓呢度啊，建議大家唔好假日先嚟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完全行唔到噶啦，大家嘅購物體驗就冇咁好啦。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咧都中意呢一類型嘅 vlog 嘅話咧，就記得幫我條片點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